我哋自己嚟睇。我哋 OK 嘅，係啊。有需要我哋。第一棒邊個嚟㗎？呢個打棒係啦，其一係幫你小邊停，快啲，係啦，係住未？好啦，係啦，你再開始咯。邊個邊場啊？今日我哋集嘅攞波。係啊，好亂啊！係咪？我哋同時啊，個同事一齊玩。係啊，哦，即係第二年係啊，係啊，因為你哋可以咁樣。另外一樣嘢就係球。而家我哋今日幾多學朋友？唔係，我哋反轉，即係我哋有每人，唔係，我哋每人都有2張位嘅。得唔得啊？幾多張？係俾多張我哋當2個。得唔得？每個女班之間，我哋都係第3張。唔緊要，跟住後邊。喺呢度啊，慢啲啦。反轉另外係啊，啱啊，好少就跌咯，你再跌一跌都得反。係揾佢呢度嘅，去前呢度得啦，中間得啦，往中間塞嘅。我就填，我再填。咁啊。點點加油！啲波俾我。4咗4個。呢個唔係我哋而家啱啱呢嘅，跟住我同你交換咗，唔係呢隻交換，係啊，但唔做得㗎。今年個波有個窿喺度。咁你換翻佢咯。啱啱出嗰隻。你記住喎。係呢個打邊。加油！今年嗰隻。唔係去咗幾個啊？就攞4個咁多我哋抽翻嚟。來，金牌，換翻個波啊！佢今年嗰個有窿，今年嗰個有窿。Last two。你俾我啦，俾我啦。長的有啲長要，啲長要啫。你唔要可以俾我㗎。我都要。我都要。攞翻屋企練啦。唔要嘅，我亂噏啊。唔係，而家唔用住。你哋啊，唔好咁樣捉我啦。先啦，再改良啊，唔得閒住而家。啱啱先跌咗2個波落街啊！頭先啊。啦，冇所謂啦。好貴啊！點啊？上次係點啊？天天。
冇為呢啲事嘅煩憂啊！冇為嗰啲衫嘅煩憂啊！最緊要係咪準備開始啊？係啊，加油啦！係啊！小心機。加油啊！做咩啊？今日變得唔似我啊！我真係望到佢啊！出嚟啦！等你。石道地濕，Ocean 出咗嚟，Ocean 出咗嚟，我去Justin 係嗰二女係4咯。咁阿蘇係邊？阿蘇係落嚟。得3個啫。我哋你叫咩？30啊！花到大花步。做得好啊！哥，呢個仔啊，呢仔，係啦，小心喎！你喺個籃度，嘴平大頭，費事去做 low end 啊，係咪？球加油！拉邊！加油！等佢飛到埋嚟先㗎，要飛到喺本壘板前嗰隻位置先打㗎嘛，係咪？啊！兩好球啦，而家企埋多半步，企埋多半步，係啦。係good try，係3好球啦，係啦，快啲啦，加油！講啦，2 out，有波時間。希希，慢慢嚟喎，揀好球先打先得，揀正波先打，唔使心急啊。Thank you。嘅睇波，睇波。周燕希行出嚟先，誒，立曬交叉步咁點打？企穩你打喎，喂，你冇走就未講完喎。打新波係咪好球嚟㗎？係咪？企穩嘅揀好球打㗎嚇。收波，搭前歐啊，定搭開面咧？打嘅時候眼睛望波唔係揩中個波再入手套。睇波。好啦，有位置嘅就出嚟啦，快啲啦！雖然咩閃耀水，頭先應該第2個波就已經接咗啦。有位置嘅，快啲出啦！一舉手就上，你攞啦，你考慮唔使問我喎，你自己攞就得㗎啦。係啊，3號同佢哋4號，Justin 同佢4號，即係5號球呢個佢4號。你望波嚟打啫嘛，跟住你望咗你都可能會打到㗎。試下望住個波嚟打。睇下做乜球？呢個要
你做你嘅投手熱身。阿周燕希啊，你做投手你做好你投手嘅嘢啦，佢哋自己熱身啫嘛，都唔心急係咪？陣間俾咗嘅時候你再提點佢哋，而家受好先。係唔錯。加油出行。喺我度。係啦，你前面個波跌落地下，前面佢冇跌落地下，咪冇沙咯。個波去邊你又預備，你又喐唔定啦。啱啦。有啲好鬆啊！得唔得？乜嘢啊？好鬆呢兩隻。冇啊，我睇落再緊就下邊唔夠長噶咯喎。嚇？定下頭嚟睇下。再緊就好緊噶咯喎，真係。近呢個。我好試下，我都近下呢個像冇睇。哦，好好好好。兜過，我呢隻就兜過。我哋要起身。我哋咁樣兜下。哦。但係你後面嗰度喎。即係而家咁樣。係啦，冇錯。夠唔夠？嗰邊少少。其實係你呢度。好 OK，夠唔夠？但係佢嗰邊曬唔曬？我低咗就得啦。最低有冇少少？冇晒啲啦。可能再厚啲，可能我冇啦。呢度應該當頂住咗啦。係啦，冇錯。接受接受。呢度可能去到盡啦。唔該唔該。唔會曬個幾鐘。係啊，我要咁緊張。加油！有出汗。阿師，係波嘢呢度碌過嚟。我又話咩？得我嚟啊！今日要。你自己知啦，加油！我好似真係咁啦。唔緊要啊 ，OK 啊。誒得啦，有時你幫我幫你。平下先啦，平下先啦，喺邊度？加油！加菜！好啊，嗰邊，嗰邊。幫我安波。係啊。我唔要隨便抌落地下咧，係咪啊？啱先頭先讚你第一球係傳得好啊，係講讚你傳得好啊！第二球即刻咁樣接上，起口上條氣咁冇錯啊，記住啊！喂，你話咩？我係咯，做得好好啊，做得到噶嘛，係咪？冇問題啊，進步咗啊！
定口信條氣先啊，就做翻啱唔好心急，心急嘅我哋。係差唔多，唔錯，係，好，傳好嘅，好係啦，一路有人，唔好望住，上啦，快到。飛頭好嚟㗎，後邊嗰啲拋俾佢哋，嚟到呢度，後邊快啲啊！有人啦，女神有人要快㗎，準備補位啊，希希啊！希希三個有人啊，希希，望住三個嗰個人上快啲啦，講嘢啦你啊！呢個接完波你要負責控制住佢啊，知唔知道啊？你唔望佢啊，周圍走㗎啦會。預備。後邊快啲啊！有人啦！啱啦，快啲啊，講到快啲。係啦，方樂希快咗啦，不過要搭好步嚟傳球，記住啊！使乜行埋啲啊？後邊，你埋到嚟就自己谷佢啦！你跑咗一半，埋到嚟就拋個波俾人哋，一係就早啲拋，知道未？得唔得？你都埋到嚟，自己埋去捉佢啦，知道未啊？嚇！你都可以捉㗎，但係你都可以捉啊，唔係淨係佢捉㗎。你夠快，你都可以捉佢㗎，明唔明啊？係唔使急，依家收網啊！你記住，你都可以捉人嘅，知唔知？方樂希同埋而家女上冇人，而家女上冇人啊，女上冇人，執波唔使太快。再多。OK，let's catch。好。好多好啊。Nice bit。我喺人前半步得唔得？係啦，太後啊。OK。好。小安 ，good try，good try。做得好啊！望實個波接實佢。希希啊，希手上條沙子呢度啊，跟住節奏啊，唔使心急啊，唔使心急啊！太低可以，冇問題。係留意啦！打開嘅時候呢個夠唔夠高啊？定係起到就算數啊？嚇！你行過半路，方樂希。噴過半路傳咯，係啊，唔好喺佢隔離做，係啦。干前面！集中啊！再嚟個這樣打，但都要做啊噃，有準備喎，有準備喎，係咪可以影多啲相？借埋個衝力出嚟㗎，好多啊！樂希前少少啊，太後啦，又好難接㗎，力佢自己啊！邊個？手板喺邊度？好。你傳好啊！你有傳落地下俾佢，搞咩啊？方樂希嚇？先傳知道未？二女又擊埋啦，準備啊！掟都要掟好啲啊！方樂希嚟嘅一場你一女有人啊，要執波快啲啦嚇！專心投波！下面，快啲執翻，係傳好嘅。冇問題，係啦，二女啊，希希又留心啦，good啦，係啦。好啦，上咗板之後就專心喺投手方面咯喎，係咪啊？口信條氣先，跟自己節奏啊！
翻向邊度 ？OK。Nice kick。哦，夠。俾翻頭手，俾翻頭手，俾翻頭手。隨時你都要接波㗎，佢會掟翻過嚟。好，有實㗎。換換。企好先，企好先，手順條氣先開始。手板波手套。好。後邊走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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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啦。OK，就係要快咯。Good eye，有實，good eye。啱啦，有留意咗三個跑者。啊，方樂希啊，真係太後啦，前少少啊。係啦，見唔見到你離好遠啊 ？Beta 離好遠啊！手板咯，手板咯。前面，前面，前面，後面。執波，執波。好似唔使驚啊，有嘢擋住㗎，係咪啊？推波揾水。好靚先打，好靚先打。加油，嘗試接咗個波佢啊！係啊。歪咗都要接㗎。好咗條氣先。好靚先打。係啦。正中間即刻揮落去啊！冷靜咗先開始。啊，天啊！ OK。後邊，後邊，後邊，後邊。後邊，後邊。係，黃月三啦，快啲上啊！快啲上板，快啲上板，快啲上板！黃月三嗰個快啲上。後得就係啦，你望下條線同自己離幾遠。波羅希啊，你去到咁後咧，個波就跌落地下就好難接㗎啦，知唔知道啊？仲有。加油啊！啲人你手對。OK。俾頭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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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俾頭手。華仔爭少少啊，擋住咗啊，唔錯。華仔，爭少少得。係啦，希希。多謝。頭多冇先打到嘅，仲未係啦，冷靜冷靜。點加油？波好 ，OK 唔錯唔錯。幫忙。Good try，good try。掟翻俾頭手，掟翻俾頭手。OK，繼續。你戴住頭盔先。咁辛苦。打！快啲！執波先，執波先。係，攞俾頭手。好，OK，繼續。俾你唔好拋啦。換喎。好。冇問題。OK，揸實先。佢都，你望下佢跑過嘅時候望下佢有冇跑到嘛？實個波最緊要。冷靜喎，口順調氣先咯，請動作，手板摸邊度啊？加油！24啊，佢 FPP 嚟嘅。FPP。冇啊！走啦！嚟緊！啱啦。係咁 good 人哋未過唔到咯。係。咁人哋未過唔到嚟咯，明唔明啊？快啲啊！要執波執得。前半度落氣。推波揾水。前係。好，手順調氣先，即係成日係啦。小心呢度，小心呢度。係啊。加油！後邊，補位。交配咧，有冇幫佢搞？冇幫佢搞，因為借 share 咪先搞。維持平衡，我哋好多人要保持。打入去咧。歪咗啦，呢個啊！高啊！繼續係咁啊，打落啊！冇錯啦。加油，希希投得好啦！哎呀，好位，俾佢！太遲決定拋波啊！知唔知道啊？因為早啲嗰度直接拋得。快運轉！
5分啦，波喺邊度？頭手波喺邊度？你第二棒嚟㗎嘛？到你啊，先行係嘛？攞出去準備啦，佢哋唔使急。你執到波之後，你可以選擇你唔使跑步啊，即刻傳翻嚟，得。如果你係跑步嘅，你做即係你頭先兩球，冇啊，你做一球隊嗰啲嘢先。俾佢唔好，可以幾度先有個波球，配埋你兩下，所以可以去發。配完一排你行到夠埋先跑，佢就我接唔到㗎啦。呢個你幫我夠埋啊，接不啦？你都接唔到啊，係嘛？啱未 ？OK 啊，華仔爭唔到波係咪？收住我啦嚇。OK 啊，之後咧，揾到仲嚟啦。頭先我哋即係佢打三個都揮都打唔到，即係好應該係 split 嘅。未打嘅，更加玩好難嘅，好難嗰啲我唔好住，嗰啲我唔做。比賽啦，波先生。走入去裏面做乜鬼嘢啫？真係啊！啊，我係打比賽成日都呢個張琪遠嚟㗎。係啊係啊，係。波浪。點點呢個頭盔鬆唔鬆啊？得啦。下一個咪做下一個一定係咁我開始打啦，你快啲準備啦！佢一球就可以走㗎啦，打中咗就走㗎啦！你仲唔嚟啊？你仲唔準備啊？嚇！你咁慢嘅？張瓊有冇望住個波嚟打？頂好波，你選低喎，選好啊！選好啲低波嘅。嚟嘅。Glass。誒，佢哋回旋可以要求休息啊！你提我啦。你要咁樣去避開喎，每一球都係避好啊，係咪啊？好人都係咁樣避。加油！係。係啊！你過嚟個喎，唔好咁快走開住，知道未？企定啊！你有做唔使走開㗎，企埋半波停住。係啦，阿啲咩波手手多。佢咁行出去嗰陣好搞笑，佢知咗我咁行。出擊！好，係。加油！落氣。咩位置放咩球知道未啊？企埋啲先得㗎，支棒唔夠長，企埋啲係棒唔夠長啊！係咩？擺個頭。女上冇人啊，睇波。係啦，誒啲棍唔好放喺膊頭啊，拎到出嚟。女上冇啦。點點俾高少少啊？落氣，留意我哋搭翻球手個方向係搭開得唔得？仲有眼睛盯住波，揮棒用力啊！加油！知道未？加油！企位停。係過來。哦，that's good。加快嚟！揾一個大桶嘅有冇出格仔外面休息啊？呢邊啊！
㗎啦，知唔知道啊？推推推推。差唔多啊，大家加油！好，推推。企埋少少，企埋少少，係啦，總之大肚啱就得㗎啦。OK。好，誒，勾咗啦，走啦，3個後衞加油！打得唔得？好唔好？波！歐，仲有一題，準備攞咗後衞先，後衞，就後面。冇問題，傾埋少少就好啲啦，係啦。同埋咧，前半步，後手嗰邊半步，好，係呢頭出，啲準備啊，好人喎。係，過嚟，係，佢落腳嘅時候，你準備好多力。佢嚟㗎啊！係啦。出嚟，係啊，天然正企翻埋少少，啊，我哋接下去走先，得。超波溫水。同埋，仲有，頭手嗰邊半步記得上翻前面啦，前少少，係啦 ，OK， 起嚟，都贏啦，記住。出。OK，波。知唔知道啊？波。超波對水。誒，兩個好球喎，有波傳一。呢波出水。有波傳一。好，運埋呢度，呢個上嚟啦，係，四個球，保送跑上去，最後8線嗰度。姐姐睇住個波，一定要勝嘅。哦，係攞。點啊你？ 4個波啦嘛，可以出嚟。企到後啲，再後8線。睇住個波，換球啊！換球啊！褪翻出嚟，琪琪，褪翻出嚟，睇到個波，之後就清級到。即係18號同佢落嘅。睇住個波，再打。佢哋調咗。15調隊。 15號同18號調。5號同18號，5號同18號。即係位置之前或者有時係啦，係 OK。呢啲係冇波啊？3個啦。4-4對2。Nice catch。起翻身。Nice ball。加油！我都未問。問你今日企到最後白色嗰條線嗰度，加白色衝。其他嗰啲都得，停一停。白色線拍後，係啦，轉埋白色嗰條線度。邊後啲。我哋教練係7歲。等喺度，睇到，收咪落咗個波啊！有冇想俾出嚟？留意啊，睇好啊！
非常好，誒球入嚟嘅，我哋可以打兩塊球啊！出，去，起，last ball，起埋少少，一步，係啦，一步得啦。OK。我會留喺站。都冇出水。兩好球啦，差唔多要打啦，琪琪。留意啊，好好啊。好好啦。怪球，怪球。快射，快射，快射，係攞到啦。係咯。琪琪試下企埋少少。係啊，企埋少少。係啦。係喎，要做好 low end 先喎，做好 low end 啦，準備打咯，加油！係啊，啱啊，收埋支棍下住呢度啊，做得好，隻手黐埋嘅要，係，好鬆啊，好鬆啊，好鬆啊，喂 ，sorry， 抌低支棒，哎呀，咁呢邊，加油啊！係咪？起到最後，最後手嗰度最後，係。好，企埋少少，企埋少少嘅，係啦，睇好步，係啦，睇 OK， 準備啊，準備，投手加油 ，Justin 加油，睇下下一排，喂，個波咁遠，支棒都唔夠長，底流，啊，你支棒都唔夠長，點揮咁遠啊？夠長你先揮㗎嘛？開始啫嘛，打半年，係啦，係啊。幾時出局？係啦，手加油！係喎，專心跟住個波做好呢邊，準備要做 low end 嘅。係啊，冇錯，係啦。話乜嘢啊？企你有冇做啊？專心地望住頭手啊！坐低，望住啊！出嚟。係。好，揮咗，諗住打個波㗎，咁樣唔係喎，用力揮棒先係打個波，得花錢機會㗎。心望住企埋少少，係坐低，冷靜，係啊。Good try，good try。唔係保送啊，出局啊，三陣啊。保送你想去保送。攞大波，攞大波。11，係。啲波唔一定係向你手套方向㗎，有時歪咗呢啲地方要伸隻手到去攔住得，同埋個波歪咗，你係即刻可以起身嘅，可以移動嘅，得唔得？唔向前就得㗎啦，唔向前加油！攞波出去啊！係啊，10蚊係啦，10蚊。加油啊！接實佢咯，仲有啲望實要喺個兜嗰度中間，掟翻準啲啊！你用手指接咪梗係痛啦，用手板個位啊嘛，冇人加油！手板咁大塊係咪？手指咁細隻。啱啦，啱位都要盡量接啊！咁你又唔使向後執咯，同埋執咗第一時間開跑波就先。好，你同樂文。對嘛？Luna，過嚟先，喺依度，係。唔係，唔好食。高啊！伸隻手都唔夠全力夾高啊！加油，老大加油！Luna加油！健康，3步。Good。都未開始。未開。華仔你準備我哋加 Luna。
個大，加油！嗰個板係好唔準㗎，我想話俾你聽。真係定下真係。有信心咩？3，快球不用打，可以啊，加油！係啊，邊個？話咗俾你聽嘢㗎嘛。好，差唔多，唔錯，唔錯。哇！飛落地下又掉落地下。真的準備，可以揮一下。搭2下真的。飛波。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專心投好下球，係啦，手上調起先。好喎。波。一棒，下個。快啲傳啦，快啲傳啦，望住佢啦，佢走㗎啦嚇，再唔係，關鍵仲要埋女啊，埋咗佢先。接兩隻啦，好。埋女，埋咗先啦，係啦。你唔埋女，佢點傳俾你啊？係咪啊？希，手上調起，記住，我哋三個人要縮埋啊！交送。Oh, good try, Ocean. Good try. 你可以上球啦，可以加油！ Ocean 企3步先拋㗎咋，係等佢哋企好位先，等佢哋企好位。Ocean 企前少少。OK 啊。巴黎啊 ！OK。OK 啊。Good try. 係啊，希唔錯係啊，企穩做咧就會咁㗎啦。你第一場專心做一球嚟，逐球做。後面，係傳好嘅，搭啱步先，加步手。我成日都講清楚左右係搭啊。係啊，你要補位啦，冇錯啦，啱啦。投好啲球先。冇位。冇問題，希冇問題。執唔係要跑過嚟啊！執到下先。佢到咗啦，你唔使跑過嚟㗎啦，執先即刻掟，明啊？你又執又跑又掟，你就慢㗎。你原地掟啊嘛。完第一時間0分鐘。係。加油！天亮加油！後邊走多啦，係搭好步，傳好嘅，過氣，做得好啱啦，係，希冇問題，希我哋專心嘅埋嗰幾球佢係啦，起好咗先輸好先嘅，威林係口上條起先嘅嚇，動作走翻向邊手波。OK。嗰度關神啲
最邊條光？睇下有冇條數字。咁你打咗3萬。係啊，3個一個係會你啊，企一陣啊，係啊，而家頭暫停。Ocean，嗰個 Ocean 嗰邊。我哋都換咗，我自己嚟Ocean。過嚟。執嗰部波第一時間。佢換咗華華，我係7號仔，20號20號換咗去。華華係7號，20號係3號，係3對調啫，13位置13號。乜嘢啊？陣間俾你好唔好啊？同埋其實應該唔係，sorry。即係投手而家係24號。你好過。13對3號位。好似係個 number 係啊。我出嚟係投手個20同7號對20同7號20號，係啦。淨係對嘅兩個咗。唔係3號。邊個啊？華華係7號。1去3，3去4，4去1。係轉咗人啊！阿英，轉位置。未啊，仲有。嚟啊，華仔！誒唔錯，爭少少係。你接好喎。其實嘛，你跌個位置彈起唔知彈你見到我貼邊度接邊度？點樣？我希有冇問題啊？加油啊！我同你講2局啊嘛，係嘛？呢局第2局啊嘛，俾心機做埋啦。 24號而家食嘅話你就去接佢啊！咁就前中意先放，全部過晒，4號位2出步係投手，唔係啊，佢打檔上都係錯嘅，啱啦，即刻掟我一類啊，行就慢㗎。一類有兩人，係喺一類之後，投手係7號5比0。係 OK， 我手今日好，我今日做得好，我哋會係啦，好似最就2球熱身嚇。係，咁樣。你試下你睇試下，我睇你做咩啊？唔係喎，呢個係幾號啊？4號。睇唔到我啊！幾號啊？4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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號啱啊！知唔知我先啊？好似單邊球。好。先同我細佬打唔好意思。有啊。華仔係邊度打？係。唔係打咗去3個嗰度啊！
係啊，好勁啊！你 keep 住佢啊！黐線。企好，打開嚇，知道未？我哋冇一啦，直接2啊，知道未？啊，3咁樣 OK。堅持加油啦！就可以啦。OK。一波。快兩排先，好嘅，好嘅。後邊，快啲啦！放起，都好嘅，得啊！大致3個人都做前好啲。華仔，一陣執到波就即刻擰轉啦，唔好再行啦，睇下點樣。好位！都喺人哋以為你會自己跑過嘅時候，突然間拋俾人嘅。唔俾錯啊！我哋就自己埋去，一係就掟俾人，唔係而家落。不如咁啦，我哋唔好自己埋去，都係接到原地直接拋呢度好冇？係啦，簡單啲，係簡單啲。波嚟。OK， 下邊，係慢慢轉，女上冇人唔使心急㗎，知道未？女上冇人唔使心急，做好嘅門牆得唔得？啊！ Good try, Justin. Good try. James 嚟㗎，好，支持 Good try。華仔係用邊度接波㗎？手板得唔得？好，加油細佬！等陣，我喺橫，等陣。起身。好啦，你準備好就可以開始啦。啊，流暢嘅往前啦。我嗌支持。咁向前波。打到手板向前。嚟後邊。望清楚。最緊要俾緊場啦，我哋細聲。好啊，陣間。華仔下次頭哥望一望呢度幾好位未幾好，唔可以係啦。佢哋幾好啊！係啦，專心喺呢度啦，方向望住頭手，係啦，波嚟啦。出來，小龍。唔一定要企喺嗰個位，支持咯。執波原地放下差唔多先。啦。都係諗呢個名俾你。哎呀！啱喎，阿叻仔識保位做得好，係啦。加油啦！位都執得唔慢，叻仔，係啦，做得好。佢碌過嚟呢個手套直接記住，地下係往前搭，往前摸，啊向前碌過嚟嘅，好啲。向前冇向前。全力加油，手套啦！係。投得好。冇問題，唔關你事，係你做得好。華仔啊，我哋喺呢度就係個波場啦。而家就影呢一度，眼睛前面嘅，呢個成個波場。請人帶支線翻嚟。加油！關顯林過兩步，關顯林 ，OK。好上。係右手。手後面，係好咗位先，叻仔，係。因為呢度咧，係啦，望住佢喎。兩個呢個。翻板，係啦，你個位隊友準備好未？都好耐咗係咪？企好咗啦，你又寫翻上去。往前打波。要加油！所以仲有88喎。係啊，打就可以㗎啦，係啊，冇位啊！
係望住邊度翻去啊？望住邊度翻去啊？頭先講望住3個跑車翻去嘛係咪？佢跑得咁快咧，你掟唔掟翻俾佢啦？如果真係有人掟得埋。2、3個有人。OK， 係俾好。或者記住啊，翻版嘅時候要做乜嘢？係啊，觀察住3個跑者嘅。佢跑得咁快，你原地掟俾佢啦。話睇，呢個你唔係搭呢度，係搭前面，做咩？單搭前面。加油！我飲泡過有機會。係啊，飲泡㗎。加油！咁睇有冇平衡啊？唔係啊，我話咩啊？我都話3步之內先至拋啊，得唔得？3步之內先拋，好冇？你講啱啊，係啊，提佢哋個情況係配嘅，所以你哋有而家距離高。係啊，幾好啊，往前搭，玩嚟啊！往前鬆，往前咯，加油！哎呀，埋女啊，冇位啊，係啦。加油！放落氣，個波咁高咧，你直接起身過後接得㗎啦，知唔知道？唔使望我先至起身㗎，知道啦？你隨時都可以喐㗎，出咗手就喐啦。係啦，往前搭，記住，往前搭，接得流暢。OK， 後面冇位，冇錯，係幾好。或者啊，我哋有慢動作嘅，慢嘅，舒服嘅，流暢舒服嘅 OK。我哋真係要。教授，係啊，加油！跳波。徒手處理嗰啲，徒手冇位啊！差唔多啦，係啦，嘗試下，盡量嘗試用你身上嘅球隊將個波截停佢。向前搭，執快啲！快啦！唔係，保送係啦，出嚟！我究竟要完咗第17，係啱第17，準備第18，第3分，係3分，係啦，俾頭手先，得嗰個好理佢。係啦，望住手。好啦，左啲啊，自我。但係慢慢嚟，唔要，喺度樓上，打開就得。啊，眼睛望我部手嗰度。我唔錯。Good try，自我 good try。打到啦！收磅，自朗加油啊！錯啊，打到啦！動作 very good 㗎啦，知道未？加油！流暢，記住係啦，專心。冇問題。後邊，冇位。冇走，係啦。行快啦，做咩啊？最緊要就跑啊！有得到未？係啦，準備好你就可以開始啦。記住往前搭，動作流暢，唔要卡住啊！要擊下嘅。哦 ，OK。後邊，好位，冇錯。自朗，睇左少少。執完咧，你唔睇上去之後咧，睇左少少。你企起身望一望先。再左啲。唔係你永遠掛住跑啊！要慢慢嚟咯。
力住仔望一望先。唔係急住跑，你圍晒過嚟。你可以原地掟翻俾人嘅，你唔使急住跑。好啦，口水佢先咗一個好啦，要慢慢行咯，得唔得？係啦，一打開搭好地就叫揮臂啦 ，OK？ 保送嚟嘅，係。阿軒軒，衰，你唔使打啦，咩我講咩我？執完個波唔好即刻跑去跑，擰住面望一望先。我就係呢個3、4。佢將個波向前掟啊！所有動作都向前嘅，呢度向前彈、向前揮臂、向前伸得唔得？向前衝落山丘。你過嚟先，你唔好再，你長期打贏呢啲，因為係未打嘅比賽，佢仲緊張過你咁就地。嗱，有啲嘢要留心啊！今日咧，我係啦，我都望到佢跳數字啦。即係我呢度洗人。企起成日打呢個衝位就你咪掛完。你洗完之後都要喺係咪想蹲步手？打個蹲步手。講完。係啦。點啊？仲有你要留意翻自己身體角度。151。因為嗰邊係對嘅。係啊，對得正嘅。你今日上冇喐。係。不過仲有少少嗰啲。好冇嘅傳球啊！係咪？執波嗰個10分啊，係啊。係咪？攞埋啲頭盔調翻轉就可以，你望下啲頭盔點睇？係如果我哋攞咗，如果有話就係，如果唔係買嘅話，你啤唔好震啫係嘛？冇啊，俾我都杯啦。冇啊，係啊，我哋自己會嚟真係都我令我感覺係啊，第一場，第一場3，所以即係1分，第3分，係啊，都長嘅，1分，呢部用1分，真係1分都好。你爸爸，係啊，我唔識側面啊，係啊，我個仔會，因為我個仔會啲嘢咁樣，佢講咧，我聽佢講，係啊，我係咯。好，我哋有個二女轉咗20個。一位我講背好諗下啦，22號去咗1女，3號22號去咗1女
繼續，一步上女，係上女，正上女，一步，執關第一冇事，冇事，佢自己上台。對啊，hit 誒 X H 啊，出咗100 pitch，我收到。打到腳。收到腳。入波啦，咪收到。轉人轉頭先再講。好啊。到邊個打啊？喂，即刻，因為 B B 喊，你就係 B B 喊。打一天。一個波啫嘛，啱啱講。呢個啊，呢個受傷出嚟啦。哇！你真係有冇搞錯啊？準備緊。好。唔好意思，嗰度準備。識㗎，其實高班啫。識㗎，加油啊！識㗎，加油！高班少啦。即係啱6歲，未到啊，5歲咋？5歲幾？5歲咋？係啊。可以，啱5歲咋？加油！叻仔啊，識㗎！食埋球，唔好送上去，嘥力啊！叻仔，好靠啲人歌，會太長啊！中意呢支啊？好啦，咁你用呢支啊？帶住。哦，黐住。因為鬆嚟㗎嘛。唔係啊，佢應該係痛啊。哦，啱大啱暈。加油，西卡！加油！好似夾硬塞落去。一笑添。喂，喺度打啊！叻仔，西卡！叻仔！好彩啊你！你幾多歲啊？佢哎呦，點打？OK，加油！望住前面！加油！展峰頭先係咩啊？出咗 HP， 見到佢手上。哎呀，繼續。要望住個頭手掉波啦，準備啊！冇而家。冇分啊！揈咗。準備啦，望住佢啦，佢又準備掉波俾你打啦嚇！揸實接棒嘅，揸實。加油！係波冇邊個啊？ OK 啊，一定 OK 啊！係啦，揸實支棒，望住前面。係。望住啊！乜嘢啊？係啊。冇望到波因為。波喎，唔好意思，我想扭翻正佢個身先好笑。喺個側邊佢知唔知道？喺個側邊佢。邊部？係啊，邊部？係啦，抬起揸實，準備打過，知道未？Sorry。係啦，望住，哎呀！望住我，打波咯，耶 ！OK， 冇問題。OK 喎，唔錯喎，咁細。望住個波，飛嚟飛去。係啦，揸實支棒啊，沙卡！哎呀！好似見到我地啊！好啊，升壞啦，冇㗎。冇事，好，放低，好，係，沙卡，點吹，上去，跑過嚟，跟住都打，你自己走就，先跑一次，冇事，仲諗住攞唔到，跑得半日你都接住咗我波啦。哇，好經典。快啲！好
而家有人。專心打嚟嘅。係。包過。剛才就佢唔知道，因為佢唔識嘅，但係佢真係好可愛，笑幾可愛，係啊。去年你小心啲，唔好走我哋可以休息啦，休息係冇休息。係啦，行出格仔外邊啦。係啦，你冇得避嘅好危險㗎。睇準唔準啦？靠你㗎啦，分。佢死啦！佢喺度玩緊嘅。休息期咪得，係。good job，係啊，會係啊，應該一嚟係。交俾佢㗎。係乖，讓開先啦。係啦。Justin 加油，放鬆啲 Justin。係嘛？手漏咗波咪可以翻嚟搶開㗎。咁你要讓開俾嗰條路係啊 ，OK。加卡，你望住加星。推波推水。加星上喎，啊！咪照顧埋佢啦，係我哋。係 glass。係你有冇計住啊？你有記波波咪揼低支棒就咯，係啊，啱啊，你啱啊，你有記住就啱啊。係啊。24你準備啦，打一棒，準備啦。放4次喎，3棒。你咪先下。有望啊，1分有望。係。華仔唔錯，但係眼睛好似冇望實個波啫，啱啊？啊，係啊，好容易係繼續落。係啦。OK，但係我哋遲咗喎，我哋呢邊打咧，喺呢度打係咪啊？眼睛前面一路打啊，得唔得？早啲準備哦，做好高人先啦。哎呀，難地喎！知道咁低係咪打3個啊？加油啊！係啦，知道要去邊？張庭宇，張庭宇，大頭盔，攞個啱嘅頭盔攞出嚟，準備。收起埋啊！收起。褪出嚟，換頭。time 啦。褪出嚟。係啊，行喺10上度啊！睇下10上度啊！ 63對1。係啊。應該佢3個。但係識球佢話聽日睇中嘅我係都叻仔喎。係啦，眼睛都有時間。你揮馬。係咪嗰個波手？叫住好。即係3類。咁破佢唔係。咁我係先要上去㗎嘛，你打咗個球，我就打佢出去，係咪？啊，所以我哋揀好啲嘅啊，揀打咧時候冇數都一樣㗎啦。所以啊，早啲準備喺前邊打粒波，唔喺後邊打粒波。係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望住個頭收夾時間。即係3對調。係冇錯，收到。眼睛前面都打咪好多啊！唔好大力啊，會斷嘅手。好啦，執時間前邊打粒波。你又做啲準備咯。係啊，一對調，認3佢咯。3對調。幾快手型。冇錯啊，打出咗我哋有機會有2。係1-5對調，3女。我哋都反應緊。但係要好俾心機先得喎，你做唔做到先？好俾心機喎，啊！口水多過茶。揮棒啦！夾時間揮擊啊！幾時做？幾時都會高。對啊。咩話？前面中喎。
前面打喎。啱睇住啊！包係啦，同埋啲。嚟咩？快啲啦，謙謙！點啊？你入冠軍係咪？個波喺後半波，係啦，起埋少少。快啲啦！機！哎呀！真係喎！OK， thank you，thank you。點樣回波時候留意啲？睇住嗰個先。等我吞下呢個。你睇住嗰個先。準備。係啦，早啲準備。揸住先控制接棍啦，揸住先係啦，控制接棍點樣打波，望住，係啦，準備。大好個頭盔，一佢，睇住前面。啱啱，喂。轉埋一步，轉埋一步，轉埋一步，轉埋一步。波出去。準備。好隻交嘅彈你先彈嚇，佢望咗未？我費一定要翻嚟。再一個啊！識睇識㗎。過咗去嗰邊，係啊，真係叻仔啊，下兩個啦。打咗去二隊。打咗去邊度？打咗去呢邊。唔知肯定呢邊。我識睇哎呀，平語打波入嚟嘅放膽揮擊係啦，做好多嘅時間。阿馬芬啊，黃欣係。係good啦，好啊，啱啊，冇錯，喺邊度打？喺邊度打？肚腩呢啲位置，肚仔呢啲位置先打。加油！俾信心自己。阿實㗎。冇乜人啊嘛。都出唔出？上先打，但係要快要用力喎，得唔得啊？肚腩嗰啲位置放膽出擊，放肚腩位置放膽出擊。希希啊！係good啦，係望住嘅，望住。回波溫水。阿實㗎。好嘅。試下打啊嘛，呢度係咪唔夠膽啫？唔係啊，回波追水。係咪先？望住啊，掉邊啦！好嘅。係啦，呢個好快。快啲啦，快啲啦！打跑都做得好啊，實。用力得，我要用力，反而要輕輕力抗壓，知道未？得唔得？一打就要全力嘅，一打最大力，企埋少少。係高波地波嚇。嗱，兩樣，三樣嘢，打開咗，你要打翻隻重錯，對嘅，眼睛望邊度？粒波啊嘛。第三樣嘢，點解揮力咁慢嘅？我麻麻都揮得快過你。你咁悶，你又要做啊？係過來，跑唔前，我都冇諗，都冇諗住俾佢罰。都望咗你5歲啊！啱啱時候5歲幾？開幕5歲幾？係啊。高班 KC。
喂，呢個係咪你個肚腩喺呢度㗎？咁得意嘅咩？啊，你肚腩喺呢度㗎嘛？係咪？再嚟啊！俾心機，係啦，注意住，鎖定呢度嗰啲就放膽打，其他嘅放過去。係好啦，係望住，夠啦，冇問題。繼續，你開前嘅兩上嘅。好，就嚟咯，阿實加油！Free ball，出實。四環啊！哦，新球翻嚟啦！有冇影相？影相。唔係啊，因為換啲人咧，好似啲頭先好叻仔啊！呢度打啦，呢度打，落嚟準備落嚟啊！我入分。One more。都好多好球㗎，係啊，好多好球㗎。嗱，你睇呢個。波温選好。加油阿實！仲緊張，仲緊張，開咗啲鏡。幾好啊！跑。艾石，你要保位㗎嘛？記住保位。推波安隊。加油！係啦，揀中咗波，啱打啱攞嘢啊嘛，可以係嘛？四壞球，四壞球啦！係。哦 ，nice ball。好球嚟喎，好球，好球。好球啊！差啲撞到個頭，撞到個咩？你個頭咁大個咩？冇問題啦，再望住啦，你肚腩呢啲打啦，啊肚腩嗰啲打啦嚇 ，OK， 望住波啦。你搭咗外邊就打唔到嘅咯，條棒冇咁長喎，細佬。企好，搭前面，知道未？係啊，即刻響後頭。嚟咩？係過嚟，啱阿實加油！艾石，One ball two strike。加油！加油！準備好嘅。好嘅。呢個仲三位再教翻，手打換啊唔緊要，係啦，再教翻快啲走啊，係啦，佢哋之後嘅嘢，你要翻翻俾你翻，係。That's it. Well done. Nice play. 你拍尾咯。
而家係幾比幾？而家係10比3，係啦，10比3，仲有半個鐘。嚇！你中我嘢嘛？邊邊打？睇佢哋嘅高音啊！成個分析。而家50，係啦係啦。我同佢再睇過。第3局，係啊。係咯係。 哦，對，佢個綠色手套好長，都要轉，好似啱晒天行嗰邊。你見佢應該遲轉嘅。聽唔到？飲啖咯，你未飲到，未開始未飲到。咁佢去約你做，定位定中1、2號，所以而家2號要咩？我嚟。好，你嚟。邊頭嚟？好，你邊頭嚟？我嚟。睇下份應該冇搞錯。係咪2轉8、8轉？係啊，2-8對調。2-8對調。仲有其他嘅，加都3個，3個都做。去7。7去9。9 L， 9變 L。唔該晒咁多位。喂，非常好，講定佢嘅每一球都。係啦。自己咁勁。係啊。哇！有拎到個波啦。唔好亂掟。大家影俾家姐睇下，家姐最希望做歌手㗎。哇！叫你大鑊，叫你文希真係。你嗰個頭24頭開始24。望波啊！琪琪加油！係啊，琪琪嚟㗎，加油！琪琪啊，加油啊！走咗！加油啊你嚇！係啦，我叫執曬位嘅。我唔係其他你可以喐頭，冇所謂嘅。你識喐嘅。我叫阿你妹。係啊，你識得點喐咯？哇！跌實咗啊！係一排。咁勁。又好嚟啊！你幾個琪琪？搞前2步先掉。好似係需要做咩？仲有冇㗎？而家10幾個。有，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，咁我俾人偷到㗎呢個波。睇好啦，我睇佢。佢話個波好慢㗎嚇，你慢慢接啊！係啊，我要家姐掉你㗎，波邊啊！嗱，希唔知光睇你哋㗎。自己加啦，我想有水啦。還有強過嚟。唱歌就會。爸爸會鬧。叻仔！爸爸要爸爸嚟俾我撳。我自己嚟嘅我得㗎啦。你得等我啊！都唔係中意玩先得㗎。我開始影㗎。嚇幾招掉？係咯，我自己掉咗掉開啲啊！掉飛機啦！買嘢先。飲都冇搞到。琪琪加油！嗰啲酸酸嘅嘢食下啦。冇咩打。好啊！靚啊！哦，原來要磨下你先得嘅，因為先發接到哇衰仔啊！頭好穩陣啦。望女包㗎。係啊，係我想講。
佢肯接波，係啊，唔接波好叻。呢種似咁樣叻仔啊，肥仔。大謙謙。哦，咁都接到啊你！琪琪啊，琪琪，我想講咧，今日接波咧，I love you 啊，真係好好啊，係啦，接到就唔係因為之前嘅經驗係啊，我唔出得嚟嘅，係咁肥啊，係啊，報手啊！係啊，其實佢咁啊進步咗好多，有㗎啦，最尾嗰個。啊回傳傳得好啲啊，好勁㗎啦，琪琪今日啊！你準備要埋你啦，二兩係嘛？琪琪啊，琪琪，唔好向前接，或者企後少少，加一聲，危險，係啊，夠啊，後多半步，你後多半步先，係，唔好心前接，唔好意思啊，裁判，見到我驚佢死嘢。後邊，呢邊，後邊，少少係啦，行翻上嚟，本壘板到前場。好啦，華仔，望住得，你專心投波，係，記住抬腿啦，直接往前打開，手板外部，手板外波。OK，保位，係啦，保位，係。打得好快。哎呀，快啲啊！好嘢！琪琪，其實咧，頭先佢冇跑到咧，你可以唔傳都得㗎，唔好埋嚟，唔使埋嚟，企翻喺嗰度，聽我講嘢就 OK 啦。你抌就抌，你唔好抌啊！華仔，新頭波得唔得？而家先係 free ball，即刻企闊少少，即刻企闊少少舒服嘅，抽出條氣，打開就掉啦嚇。OK。哇！仔到啊！點解有傳我哋咧？傳呢度嘛，係咪？行前少少傳都得㗎，知道未啊？琪琪，犀利喎！你接波。好啦，加油啊！加油 Justin！真係飛卡機啊！波會飛緊，呢度先至會飛緊。加機勁啊！加油！如果唔識啊，琪琪踎後半步，係。前面，冇問題。話睇身體有冇包人數，身體有冇包人數，點解歪嚟歪去？嚇，有人試過未？加油啊！企穩個人，係啦。而家你齊衫仔啊嘛，接得好靚，接鬥又俾人得㗎啦，好啊！好接好，係啦，三個有人咯，接佢啦，有人啦，幾啊，三個有人啦，真係角度俾翻我啦。前面流暢，順暢嘅，哎呀，又慢咗啦，後邊冇位，琪琪啊，呢個距離拋就好啦，知道未？嚇，拋就可以。啊，華仔，跑埋嚟嘅時候要準備個傳波俾你，唔係就帶住跑啊，要接波啊，知道未啊？而家冇人啦，唔緊要，仲有，你記住，我要慢慢嚟，就係直接打開快嘅，係啦，手擺前面放好啦。我哋計分。OK，冇問題，係。保送啦，傳好，係啦。快配嚟，你哋唔好喺呢度玩喎。對啦，呢邊好大空位啊，係啦 ，OK，係。要流暢啊，要慢慢嚟啊。教子謙，冇問題，冇位啦，放手臂有冇往前伸出嚟？係啊。但唔好飛住啦，喺周邊環境喎。你犀利咗啦！加油啦！係啊，叻咗。做得更好，諗下，冷靜下諗下。加油，自己！因為就係頭你有面啊！你都。阿琪琪啊，接波做得好叻啊！今日係
係啊，大全波佢搞得嗰嘢嚇，佢唔喺地下噶嘛，佢企咗喺度噶嘛，乜抌我地下度㗎你？華仔啊，華仔，最後一個小朋友啊，差唔多係對你嚟講，知唔知道？啊，我要你做順槍，要慢慢嚟向前踏，手臂往前揮嘅，手板向動手摸嘅，得唔得？加油！今年都做好㗎啦，就掂嗰隻揸住電動嚇，加油！入波多先，入波多先，先人兩個埋位啦，啊冇諗住有人啊，有你哋做啊呢個，啊我唔會冇知道係有幾轉嘅，得唔得？站緊單唔單先，係啦，隻腳分開少少幾舒服嘅，係流暢幾陣。係啊。OK，後邊冇位，埋咗嚟，哎呀！琪啊，你行到咁近跑，佢點會接到咧？一係遠啲拋，一係直接俾佢，唔好行過嚟。比賽冇暫停，你要企翻出去。知道佢而家 F B。精神啊！好啦，加油！係啊，可以夠打。慢慢嚟。打埋完埋呢個先。所以佢係啊，唔使你其他人啊，淨係只係 back 頭啊 ，OK。心就係最後一個 back 頭，你加油！哇！好，安排。對。好嘢！今日節目非常之掂當。係啦，冇錯，係。今日節目都可以試試咯，有揼喎，仲要考慮下諗清楚啲先。佢哋換頭手啊！平魚打陣啦，平魚係5號，改咗5號23號啊，係3分落去23號去1，一去咗4。即係7號去咗4。嗱，你同徐永宇合作加油啊！去咗6。喂，攞得分啊！得手啊，我部手。係啊，係咪？我去咗1。唔係1號去咗4。唔係3冇一個。下一步就去做投手啦。 4號係華仔啊。華仔，跟住咧，踏步水。24號去咗6號，係，跟住就7號去咗4號，7號去4號啦，23號1號，23號1號啦，20係都係3號冇1號，係冇錯。聽到話聲，你好嚟，你可以幫我出去。4粒，加油！葉